睇 Jessica 澳洲生活。今日我哋買咗外賣嘢食，準備去一個朋友屋企。咁呢個朋友咧係啱啱起好咗交架，但係咧似乎就有啲嘢需要我哋幫手喎。咁所以咧我哋帶埋食物，就諗住去睇下有啲乜嘢用得着我哋嘅地方啦。一入到朋友間新屋，我哋就知道到底係有啲乜嘢要幫手整啦。朋友間新屋缺少咗嘅嘢，如果唔細心睇，可能一時之間會冇留意，就係佢間屋完全冇牆腳線啦。咁其實我係好 surprise 咧，點解呢一個 builder 會唔包埋整牆腳線㗎？因為牆腳線對於我嚟講咧，基本上係一間屋嘅標準配置嚟嘅。既然會裝地板、會裝天花板，其實好應該係裝埋牆腳線。我係理解唔到點解 builder 會唔包㗎。牆腳線除咗美觀之外，對於間屋嘅 structure 其實都有啲保護作用，所以我覺得起屋公司係應該要整埋㗎。咁即係變咗每一個揾佢哋起屋嘅人呢，起完間屋之後都要自己再俾錢揾人嚟整牆腳線，或者好似我哋咁試下自己整啦。所以朋友自己去五金鋪買咗一堆牆腳線返嚟，然之後我哋就一齊夾手夾腳度位，跟住就用鋸鋸出需要嘅長度。再跟住呢，就係黐膠水啦。我哋全部都係第一次做黐牆腳線呢一件事嘅，所以一開始係做得比較慢㗎。但係做咗幾個鐘之後呢，就開始熟手啦。原來都唔係咁難啫。其實我有少少覺得咧，呢啲係 builder 嘅 tricky 嘢嚟㗎。可能就係因為佢哋唔包整牆腳線，所以當初報價嘅時候咧，睇落去就平過人哋少少。而如果簽約嘅時候咧，冇逐條睇啲項目，以為牆腳線呢啲咁基本嘅嘢一定包嘅話咧，咁就以為佢哋係真係平啲簽咗約。結果咧，如果呢樣佢哋又唔整，嗰樣佢哋又唔整，要自己再俾錢整嘅話咧，加埋個總數咧，可能係同其他 builder 冇分別嘅。咁呢個咧，可能係佢哋揾生意嘅其中一個手法啦。喺黐好咗牆腳線之後，我哋仲加多咗一個步驟，就係用膠紙將佢固定，確保啲膠水乾晒先搣啦。其實無論移民去邊個西方國家又好，澳洲又好，美國又好，英國又好，好多人都係話咧，去咗外國咧就好多嘢自己都要落手做噶啦。咁從今次呢一件事咧，我哋就睇得出係真噶啦。因為邊個會諗到咧，我哋啲從事完全唔相關行業嘅人，有朝日會自己踎喺嗰度黐牆腳線呢？再睇翻我哋幾個行外人今日整出嚟嘅嘢，其實我都幾滿意呢一個成績嘅。由於我哋唔熟手嘅關係咧，今日喺度忙咗半日咧，都淨係黐好咗可能係1/3，甚至只係1/4膠啫。咁唯有下次有時間再嚟幫手黐啦。喺澳洲，如果想自己起屋，又唔想有呢啲意外驚喜，簽約嘅時候真係要睇清楚所有項目啦。